生都將嗰啲粗嘅石鼓啊，同埋嗰啲雜嘢啊，經過嗰個石楞同埋嗰個支籠分解佢，跟住掟落金山刀格嗰度嚟收。依家新嘅咧，完全咧係再起翻嚟，經過嗰、那個小磨子啊，或者係嗰啲破碎機啊，將嗰啲石鼓啊破碎曬佢，磨到幼幼。正經過嗰啲支籠再分解佢，分解開正落嗰個窯床嚟篩嘅，分別就好大啦。佢流失就冇咁多，一樣會流失啊，冇嗰啲用金山刀咁犀利多，分別好大。而且運作起嚟咧，呢啲咧就喺室內裏邊運作啊，喺啲一間工廠咁，就唔會話。因為雨天啊，或者係嗰啲曬啊，我哋呢啲甚至可以廿四小時運作，分別就喺呢度。所以會大大嘅減低開通過去嗰種方式嘅嗰種成本嘅控制咯，而且佢嘅提取量啊會高，會流失咁多。同一個地方可能佢收得會更加多，比較以前。失開都唔知道。